Hello，我依家咧到咗倫敦啦。哇，倫敦俾我感覺真係非常之乾淨同埋靚啦。依家仲係好早啦，咁未可以 check in，咁我就去食下嘢先。咁啊，好似大家平時講倫敦長期都陰天同埋落雨，果然今日就係陰天同落雨啦。唔知跟住嗰幾日會點呢？ Hello，依家咧就係朝早嘅9點幾啦，咁我已經到咗倫敦市區㗎啦。咁搭早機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有成日時間，但係有個唔好處咧，酒店3點鐘先可以 check in 咯。咁我依家咧就冇乜嘢做。咁我陣間下一個行程咧就準備去食一個好出名嘅 bagel。咁啊，轉頭去睇下係咪真係咁好食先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Bagel Bay 咧係位於倫敦東區嘅傳統猶太麵包店，喺1974年成立。佢係24小時營業嘅。入邊除咗賣 bagel 之外咧，仲有其他例如牛角包之類嘅麵包啦。普遍價錢咧都2蚊起。我叫咗佢哋最出名嘅鹹牛肉 bagel， 價錢就6個半。牛肉啤好多口味咧都係唔錯，但唔會叫做驚豔咯。later， Hello， 依家係在準備出去食晚餐啦，就叫做 K Treat， 係一間 bar 嚟嘅。咁其實我今日夜晚咧唔係好想出去，因為咧佢成日都落雨啦，同埋第一日落機咧，咁啊有啲攰。我諗住叫 Uber Eats 就算噶啦，但係好似咧有啲太頹，咁所以咧就準備算啦，出去食下啦咁樣咯。呢間鋪頭最出名咧係位於 SoHo 嘅總店，今日咧我就食老街嘅分店，湯頭唔錯，肉都係俾好多。食飽頭先嗰一間 bar 啦，我覺得係好食嘅，但係就有啲貴咯，加埋 tips 要成17個半，佢本身係14個半，咁咧其實香港都食到好多好味嘅 bar 咯，只係咁樣講。tomorrow， Hello， 我今日咧就準備去呢個Chinatown 度啦，因為今日係年初一。咁去完 Chinatown 之後咧，我就準備去呢個大英博物館。今日就係今日成日嘅行程啦。哇！倫敦呢邊個新年氣氛好勁，好熱鬧。道德具有巨大的親和力，讓 later， 大英博物館咧其實同中國城係好近嘅，而且佢係唔需要預約啦，直接排隊入去就可以噶啦。到咗啦！我呢個背後咧就係大英博物館啦，佢係完全唔使入場費噶，排隊排一陣間就可以入到嚟啦。我依家咧就喺呢個埃及館入邊啦，真係人頭湧湧同埋好震撼。木乃伊周圍都係。埃及館咧，即係極震撼嗰啲石像啊，嗰啲木乃伊啊、石像嗰啲極震撼。Oh my god！ 真係勁靚咯，好震撼，巨大巨大，非常之震撼。我除震撼唔知有咩形容詞可以形容。超級無敵多嘢睇啦！咁而家係3點幾啦，咁佢5點鐘就收噶啦。咁如果有多啲時間咧，我可能會嚟多一次都唔定，不過都應該冇咁多時間噶啦。the next day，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就諗住去呢個倫敦塔橋同埋菠蘿市場嘅。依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2點啦，我希望今日夠時間做晒呢2件事啦。依
家喺我後面咧就係倫敦塔橋啦，就呢一個啦。今日個天氣有少少放晴嘅，咁我開心啲啦個人都。但係咧我就唔記得帶超出嚟啦，咁有啲辛苦嘅，即係望鏡頭嘅時候同埋影相嘅時候。喺倫敦橋落嚟咧，見到一個城堡，好大好大。參觀完呢個倫敦塔橋啦，我依家咧就準備去呢個菠蘿市場啦。我呢邊行過要10幾分鐘，但係咧依家已經係2點幾㗎啦。聽講4點鐘就收㗎啦。我想食嗰個生蠔，唔知去到仲有冇咧 ？Anyway 都照去啦。菠蘿市場咧係倫敦最古老嘅食品市集，仲被 CNN 選為世界上10大必逛嘅市集之一。第一次嚟倫敦就梗係要去睇下啦。可能今日週末，所以咧人潮湧湧。呢一間咧係網上面好出名嘅西班牙飯，佢哋有得免費試食嘅。如果呢個人嚟咧，其實可以試食少少，留翻個肚咧食其他嘢。天啊！佢居然今日係休息，好失望啦！本身諗住食嗰個Richard Howard 嘅生蠔，點知咧係冇開咯。我唔知佢冇開咧，定係收咗鋪。咁我依家咧就求其揀一間嚟食下。味道咧普普通通。哇！呢條人龍有排等。Bread Ahead Bakery 喺2013年菠蘿市場入邊開業，佢賣好多唔同嘅麵包同埋甜品，其中冬甩係佢哋最受歡迎嘅食品。我買咗其中一個嚟食，表面咧好多糖霜，而餡咧都係比較多嘅。總體味道其實 OK 嘅，但唔會有令你想翻轉頭再買嘅衝動。不過旅行就係咁，你點都有啲衝動想去排隊試下一啲網紅店。Later. 喺菠蘿市場附近有一間 Flat Iron，呢間鋪頭主打實惠價錢，食到品質都唔錯嘅牛扒，因此佢都好受歡迎喺倫敦嘅好多分店。咁佢一入嚟咧就俾支水同埋一盤爆谷我。牛扒睇落去都唔錯，而且仲有一個薯蓉同埋薯條。好普通嘅薯條咯，覺得冇乜特別好食。可能呢幾日喺英國食太多熱氣嘢咧，我需要飲涼茶啦，覺得好熱氣。個牛扒真係不過不失啊，算係最好食。食咗呢一啲加埋 service charge 就22.4英鎊，跟住呢個刀仔咧喺出邊換雪糕食嘅。Much later. 其實時間過得真係好快啊，好似冇乜做過嘢。聽日就最後一日喺呢度啦，喺倫敦啦。今晚就見到一個老朋友，就一齊食嘢。咁就過咗一日咯。我今日去兩個地方，就係一個倫敦塔橋同埋呢個菠蘿市場，就係呢兩個地方就冇啦。聽日就諗住去睇下Big Ben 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再諗下去邊。The next morning. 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起咗勁早啦。我頭先拍開場白咧，個巴士無啦啦到咗，咁衝上巴士先。我今日咧係勁早起身啦，我係自然醒嘅，8點零鐘就醒咗啦。我本身今日行程冇諗住去睇呢個衛兵嘅交接儀式嘅，但係依家咧趁仲早有時間咧，就過去睇下啦。依家係大概10點鐘嘅時候，聽講11點鐘就開始㗎啦。咁如果陣間太多人嘅話，唔係點睇到，我就睇一陣就走啦。係啦，下一個行程咧就會去 Big Ben 嗰邊啦，跟住就去埋西敏寺咁樣咯。呢個就今日嘅行程啦。哇！今日超級無敵好天，勁正咯！穿過呢個公園咧就係白金漢宮噶啦。前面咧我見到人群噶啦，希望咧我可以有個位見到呢個衛兵嘅交接儀式。
Zara quickly. You can touch her nose if you want. Reach. Oh, Say hello. No. There you go. There you go. Huh? Can I reach? Ah, well done. Good boy. Good job. Well done.好啦，依家睇完散場啦。我諗成個閱兵即係換兵儀式大概就係半個鐘到啦。咁我下一個站咧就呢度行過去就可以去到嗰個大笨鐘噶啦。往大笨鐘嘅路上，前面嗰個電話亭嗰啲絕美機位咧，長期都係排隊嘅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非常之正啊！喺 Big Ben 隔離咧就係一個倫敦 Eye 咯。所以咧，影完 Big Ben 咧可以直接去睇呢個倫敦 Eye， 如果你係啱睇嘅話。我而家咧準備轉場去呢個國王十字路，依家去緊搭地鐵。今次我第一次搭地鐵，唔知係點呢？呢個就係哈利波特9有3/4月台，就係咁樣噶咯。Hello， 話咁快咧已經嚟到倫敦行程嘅最後一晚啦。我而家咧就翻返去酒店啦。今日咧去咗唔係好多地方啫。就 Hello， 我而家咧就翻到嚟酒店啦，就準備執嘢，聽日去巴黎啦。今日係我喺倫敦最後一晚啦。咁其實我今日嘅行程都唔係十分之豐富。朝早就去咗白金漢宮嗰度睇一個衛兵交接儀式啦，跟住就喺嗰邊行過去睇Big Ben 啦。睇完之後就去隔離嗰個倫敦 Eye 度立兩眼咁樣咯，但係都冇長期喺度逗留嘅。跟住都去咗西敏寺門口度咯，我冇入到去，我覺得好似有少少貴。跟住我就轉場去咗睇哈利波特嗰個9有3/4月台。其實佢喺 King's Cross 嗰個 station 度咧，係一個好 hea 嘅 pool 咯，我可以話係一個好 hea 嘅一個 pool 擺喺度，跟住影張相收你10磅咁樣咯。我見好多人排隊啦，但係咧我就冇去排冇去影嘅，因為我覺得好 hea 喎都咁啊。最後就去咗 Selfridges 嗰度行街啦，但我都冇買嘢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要留翻去巴黎先再 shopping 㗎。好啦，咁我倫敦 vlog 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好多謝你哋大家收睇，咁我哋有機會再見啦，拜拜。